歡迎翻嚟港男港女，繼續有我阿蛋，有我天朗。冇錯啦。咁啱啱我哋就講過啦，初戀嘅一啲好密運嘅時候啦。咁其實我哋慢慢走過嚟啊，好開心，好 sweet，所有嘢都係好開心嘅。之後呢，突然間開始慢慢入咗一個令人煩惱嘅階段啦。點解會咁多煩惱呢？其實係咪因為開頭太甜，嗯，之後就變咗質？我覺得唔係變質嘅。點解成日人哋話因了解而分開呢？就係開頭你見到盡是他的優點，然後慢慢啲缺點浮現出嚟，你就覺得點解我心目中100分嘅男女朋友而家唔係咁嘅？跟住就可以開始衍生好多問題啦。衍生好多問題，咁搞到成日都嗌交啦，會唔會成日發脾氣？係咯搞到段感情開始唔好，開始壞死。係咯，第一次你覺得第一次令到你煩惱，即係初戀裏面第一次煩惱，大概係點樣情形？我煩買咩生日禮物俾佢咯。啊，OK，跟住呢，因為嗰陣時佢生日先過我嘅，咁我哋10月13號啦，我仲記得呢個日子。我第一次我同佢拍拖，嗯咁嗰陣時我記得個聖誕節唔係澳門，我去咗葡國過聖誕嘅。嗯咁我就冇俾聖誕禮物俾佢，咁佢1月25號生日嘅，嗯，咁我就 suppose 係買份禮物俾佢啦。咁我好煩惱，我好試過好多次咧去探個口風嘅，啊哈，但係探唔到啲乜嘢。因為第一份，咁你點算啊我覺得係第一份禮物，第一份生日禮物好重要。嗯，咁收尾我好行咁送咗支香水俾佢。嗰時就用香水係啊，嗰陣時用香水，可能佢收咗之後，哇！喂，你會唔會嫌我臭咧？唔會㗎，真係會嘅，唔會嫌唔會嘅，唔會，因為香水其實都係某程度上一啲浪漫嘅象徵，所以冇問題。其實我一啲都唔浪。唉，所以咪話你唔不解溫柔咯，都唔了解女仔諗乜嘢。咁都冇辦法㗎。咁嗰陣時咩都第一次，咁嗯第一次煩惱，佢第一次煩惱係煩咩啊？咁你第一次煩惱煩咩啊？蛋，我第一次煩惱，其實同你嘅情況都幾類似，就因為係咯，又係遇到啲重要嘅日子，要點算呢？咁點樣去過啦，同埋又係送啲咩禮物俾佢哇！點樣去過都要諗添啊！應該話你理想中會係點樣去過咯？嗯，咁禮物呢，我記得好似係第一次織頸巾，哇！織頸巾都咁 sweet 啊！係啊，我覺得我其實好少女人嘅呢一部分。你識織頸巾嘅？識織頸巾，啊哈識手作嘢啦，跟住識煮飯，識整甜品，跟住、即係一般女仔要做嘅嘢我都會識咯。一般嚟就煮飯嗰啲都識噶咯。煮飯啊，家務啊，因為以前我喺屋企係我煮飯俾屋企人食嘅。哇！嗰人係我夢中情人嘅條件，你包括晒你嘅身上。哎呀，多謝你啊，搞得你呢。其實係咯，所以變咗第一次織頸巾俾佢嗰時幾 sweet 嘅，雖然同時間都幾煩惱。係嘛？因為冇時間。咁我哋講第一次煩惱嘅嘢呢，一定離唔開噶啦，係咯，就係第一次呷醋。呷醋。其實有好多經驗啦，我多㗎，第一次俾人呷醋呷得好犀利。係咯，點樣㗎？點樣啊？佢問我做咩同嗰個女仔講電話，講我把聲咁溫柔喎。跟住我話我冇乜嘢啫，好平常啫嘛。我平時都係咁對佢噶啦。啊哈，主要係佢唔明我講咩，我同嗰個係我同學嚟嘅。我講葡文哋講葡文。哦，跟住佢哋聽唔明我講咩之下，佢就覺得我好似講咗啲好 sweet 嘅嘢。其實可能講啲嘟嘟嘟嘟嘟嗰啲。係啦，佢聽到對方笑，跟住就嬲我啦。啊，你講咗乜嘢啊？跟住我話吓，冇普通翻學嗰啲嘢啫嘛。翻學有咩好講啊？跟住我吓，翻學有咩好講？講功課咯。跟住佢話會唔會好講咩功課啊？大壓力啊？會㗎，質問咯，即係佢妒忌啊嘛。啊，講緊第一次妒忌，其實我嗯好記得佢嗰個眼神好兇狠，好兇狠，望住我係好似隻狼要食啤咗你住係真係啤住你，點解啊？點解啊？咁啊？好10萬個為什麼咯，佢個頭嗰度。嗯，即係做咩你要對佢咁啊？你對我都係咁嘅，係啦。點解你唔係對我特別啊？係咯，我唔知點解女仔要覺得對佢特別。咪其實唔係淨係女仔㗎，男仔都會啊！你試下調翻轉頭咁樣將心比己，我對個個男人都一樣，對你都係一樣，你會有乜感覺？其實女仔
個妒忌呢，妒忌心係咪比男仔重？你覺得？我覺得睇情況。我睇情況。見到太多呢，係真係男仔呢，妒忌勁好多噶。係啊，係啊，真係有試過。你而家男朋友唔係，我男朋友好寬宏啊。好寬宏係啊，所以先可以一齊咁耐啫嘛。咁啊？電話停咗，笑忍唔住，對唔住啊！咁多位聽眾，我冇心閃人。但係你男朋友初戀嚟嘅喎，都可以咁？啊，係啦，其實我男朋友我係佢嘅初戀。哎呀，唔好意思爆咗出嚟啊！其實係即係我好開心嘅，我自己即係不過同時間唔開心嘅嘢就係、我唔可以成為佢，即係佢嘅第一個，我嘅第一個唔係佢咁。哦，即係有啲遺憾。係啊，其實當你揀定咗或者覺得自己 stable 穩定咗落嚟呢，女仔個心態就係好想自己所有第一次啊，或者所有嘢係屬於佢咯。即係女仔會諗我第一次拍拖一定要同佢拍到尾，拍到佢結婚，會唔會有咁嘅想法呢？我覺得個個開頭都會一條龍喎，一條龍服務。有邊個唔想自己嗰個就係最後一個啫？咁世事往往都冇咁順利嘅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咁所以先至有初戀可以探討嘅地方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你會唔會成日發你男朋友脾氣嘅？有時都會啊。咁第一次係因為啲咩事發你男朋友脾氣？我第一次係因為乜嘢啊？我真係冇記得啦，因為都幾年前嘅事。嗯哼，我記得又係同第二個女仔有關嘅，同第二個女仔有關。係因為係有嗰時我係同佢，我即係大家識大家打排球嘅朋友，嗯哼，跟住有一個女仔佢哋識先過我，跟住我就完全唔了解嗰個女仔係點嘅樣，跟住但係啲朋友就係咁討論嗰個女仔嘅嘢咯。咁你又唔中意啦？唔中意，因為係講埋關於佢同個女仔以前好 friend 啊嗰啲嘅，就係第一次我嘅第一次妒忌咯。第一次妒忌。係啊，咁你發脾氣係想表達你對佢嘅不滿，又唔係發脾氣嘅，即係唔中意整樣咯，黑面咯，或者係。係啊，會嘅。咁你呢？我啊，你第一次妒忌人哋呢？我第一次妒忌人哋。係啊，因為嗰陣時咧，我同佢係我追佢嗰時候，有另外一個男仔追佢嘅，哦，但係我係追贏咗嗰個男仔，啊，跟住之後佢仲同嗰個男仔仲有有來往 keep contact 嘅。 OK，咁你估到發生咩事啊？各位聽眾都應該估到發生咩事，好似要似曾相識咁喎。太妒忌，點解你揀咗我，仲要同我有聯絡呢？咁跟住我會發佢脾氣咯。 OK，但係佢會惡人先告狀，發翻我脾氣先喎。你都唔體諒我嘅？我都覺得其實係嘅喎。你調翻轉頭，你如果本身有兩個女仔追你嘅，咁你又無啦啦唔會冇做個 friend 噶嘛？咁佢追得你對佢本身應該有少少意思嘅情況下，咁係因為大家啱 key 先會有意思。我最嬲係佢深尾先講俾我聽，我係發現唔到嘅。佢之後先同我講翻，我係嬲呢樣嘢。好嬲，嗰一刻真係好嬲，佢瞞咗我好耐，成年之後先講翻俾我聽。咁真係 sorry 啊！ sorry 都冇用，我嗰時真係好唔開心。我同個女仔講真係 sorry，我幫你唔到。同埋我發咗好耐脾氣啦，跟住佢第一次發脾氣係因為我遲到。啊！因為我其實女仔係好中意好憎男仔遲到嘅，我覺得但係女仔成日遲到。係，即係又要化妝又要整 set 嘢又成，係咯。我覺得我男朋友最好嘅地方，佢唔介意我唔化妝，甚至佢寧願我唔化妝。咁啊好事嘅，但係開頭你拍拖嘅時候，尤其是嗰啲咁嘅第一次見面啊，第一次做好多第一次嘅嘢，你都會裝到自己最行嘅狀態出去見佢噶啦。就係唔同，因為我同佢打波識噶嘛。係喎，係我最多汗啊，最舐肥嘅時候最舐肥啊，最。但係我覺得打波呢，點解成日好多人話啲運動王子呢？係因為當一個男人專注做一件事嘅時候呢，係好型嘅。係。所以嗰一刻我係迷上咗，專注好好重要努力嘅佢嘅，其實。係啊，所以就係第一次咯。咁呢個就係初戀嘅感覺。咁呢一節我哋分享咗咁多大家對初戀嘅一啲經驗啦，咁我哋下一節會講下心痛呢樣嘢，送俾大家。而家以下呢首歌《洋蔥》。
全息。